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2base 嘅阿彤。今日咧我就會做一個麵包啦。咁咧佢就係一個櫻花嘅紅豆包。咁佢就係一個櫻花造型啦，然後入邊有紅豆餡嘅麵包嘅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條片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櫻花包啦。咁咧其實我係用咗芝麻咧嚟扮佢嘅花心啦，然後個麵包嘅調色咧亦都係用咗紅菜頭粉嚟調嘅。好啦，咁我等我試下啦。今次咧個餡料咧就係一個紅豆蓉啦。咁其實紅豆蓉嘅食譜咧我之前都有分享過噶啦，大家可以睇翻感嘆號咧就有個紅豆餡食譜嘅影片噶啦。咁你整呢個麵包咧係
冇落色素啦，咁誒用咗紅菜頭粉去調色嘅，同埋個餡咧亦都係自己整啦，所以成個感覺咧係好 homemade 啦，好自家製嘅感覺嘅。咁今次嘅櫻花造型咧係十分之簡單啦，但係要注意嘅嘢咧係咧個餡料咧其實最盡咧就係可以落15克嘅啫。我試過落多過15克嘅餡料啦，但係最尾個成果咧係唔靚嘅，因為你剪開個麵包嘅時候咧，佢就啲餡會露咗出嚟啦，感覺上係唔太美觀啦，同埋食起嚟會比較嗲氣嘅。所以咧15g 嘅餡咧係最盡㗎啦。今次嘅櫻花麵包造型係十分之簡單啦，咁希望大家都試整下呢一款麵包啦。今日嘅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成收嘅興趣咧，就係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 跟住我食譜會即時 update 咗 Android 手機入到 YouTube 食譜入邊嘅。咁大家記得 download嚟睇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